大家好，又係我小龍啊！今日我哋又翻嚟荃灣呢度試下，再夾個睇可以夾到幾多錢，咁就大家按讚訂閱啦，同埋大家幫下手，得閒睇下啲廣告啦，小龍啲收入少得可憐啊！好，Go Go Go！好，我哋行啦。夾咗呢個叫咩啊？威化餅啊，係咪啊？哦，椰子味，好嘅，即係唔得啦，後邊嗰啲呢個大多得滯，啊得，哎呀，都話多得滯。係咯，都係話拍唔走佢啊，嗬？佢咯，諗住可以拍佢出嚟噶嘛。得，哎呀，拋遠啲喺個窿度，哇！齋少少。都係拍唔到咩料？都係拍唔到。係喎，得，再試下我抹個盒。椰子味你，椰子味，哎呀，哎呀，拍夠力！前啲拍佢又唔得喎，前啲咧佢又會倒喎。唔係啊，倒就啱啦，倒得唔靚啫嘛。哦，唔夠力。唔到，有啊！咩料？飛天料係嘛？激死！激死啊！咁大包，你有興趣？好似夾到咪好有興趣咯，夾唔到咪我係咪應該要叫佢擺好啲咧？哎呀！有冇得火喎？你真係對我太唔好啦！冇乜貨喎，咁啊！係啊，俾10蚊出嚟，大家喺後面拍你。啊！落喂，搞錯啊！耶！冇咗聲喎而家，好 ，OK，呢邊啊，呢邊，朝住呢個目標去㗎，好多人㗎啦。師兄唔係呢個華苑嚟嘅，唔係師兄。係咩得？喂，你做咩幫人擺貨啊？呢個得唔得咧？諗住結都包心，呢個係咪埋得滯咧？又試下。唔得，到唔到？就得。啊，多得滯啊！唉，逼住，逼住。哎呀，本來有兩隻。係咯，我覺得唔夠多。會唔會後邊嗰個拍咗落嚟先咧？佢後邊嗰包，兩包。我覺得你後邊拍落嚟啲喎。即係一定要夾3嘢先跌一包落嚟，夾3嘢先跌一包落嚟。後邊呢包應該可唔可以退夾到佢，然後拉？我諗住夾到佢，然後拉佢落嚟。會啦，包
好啊？點睇啊？加油！咦，你都飲呢啲嘅咩？你飲都得㗎。加油！加油！點解唔飲包啊？哦，所以應該熟到咁嘅。俾包我啊！咁樣好啊，佢係咪我啊？快唔同包呢個真係史丁龍啊！哇！點抵啊？淨係掹下得。我諗住東下單嗰就係哇！冇喎，真係打 pat pat， 係咪啊？會唔會難啲啊？呢個豬肉豉好。哇！你向高難度、高發展，會耶叻！食緊隻咯。哎呀，頂爪，我想要支茶都頂爪。茶啫。喂，哇！喂，呢度出名係嘢飲難嘅喎。我上次都夾到㗎。我唔喺度，唔係。有。哇！差少少好多支啊，卡住咗嘅。因為呢度影唔到。誒，得3支。我屋企有茶飲下啫。嘅觀音，又大通鋪，賺啲喎，跌歪咗位咯，跌得靚係3支啊真係。係啊，冇魚生嘅大通鋪佢揾落嚟，仲喺個山頂度。係啊，留翻佢喺山頂度算啦。茶汁得唔得啊？唔得我都冇，個位都唔啱。賣唔到個支。係啊，食啦。油醬。哇！抽唔起，咁都抽唔起。都話呢度出名嘢飲難啊！有。喂！哇！我係歐線。係呀。哎呀，又勾啦，係咪應該要話俾佢聽咧？四盒諗多咗。有，係咪後邊有啲好啲咧？哦，擁後邊推前邊，今日擁緊咯。勾埋呢次好啦，唔得撞玻璃，唔撞玻璃應該好。有3包我覺得。抽，掹呢邊呢邊應該有一隻。哎呦我的媽！夠啦，減肥啊大佬！哇！阿咪紫菜自由啊，我睇你點食。我咧次次講減肥，佢就會落嚟啦。變態人，咩嚟㗎？紫菜嗰個係。紫菜。哇！呢個好耐冇食過啦。係啊，蔬菜味，蔬菜味係最好食嘅。哇！好快，好快，1包攞
個周大，兩包都冇。哇！喂，難，好難啊！今日唔知啊，上邊嗰包咧碌落嚟係咪得唔得咧？唔得，會一包咁樣整整一包咪兩包咩？我勁攞咗包出嚟嘛，唔係啊，頭先你唔係兩包一齊落嘅咩？冇話一包啫嘛，係咩？細支啱你啊！唔得啦，有得用，有個冇得用啦。係，普通都係5蚊紙嘅啫。係咩？係啊，鬼知嘛？有得啦，有得支用啊！嘢食，整咗嚟食，好難食㗎。佢講話呢個好難食，有冇人中意食？哇！呢個好似掹衣片好啲，中間嗰啲，因為個爪咁樣嘛。好，應該掹多幾包，吧，係唔翻家。耶！有食我睇食多個幾條，玩完咗咩？差唔多冇喎。佢去咗邊咧？冇錢喎。今日喺度冇食嘢，好專啊！今日真係爭一啲。嗰個夾住啊！今日夾嗰陣時都還好嘅，係個運仔爭緊啲，手氣好似唔係幾好。咁啲感覺都係差唔多。咁就安陣地啦，記得幫我睇下啲廣告，幫阿小紅增加啲收入啦。咁今日嘅問題係咩啊？今日我哋第幾次嚟呢度夾咧？咁就留住按讚抽獎啦，拜拜。係勁好，OK，拜拜。